嗱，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嘅複式嚟嘅，成間屋咧業主咧嘥咗都幾多錢咧就去裝修㗎。咁咧你哋大家睇翻咧，一入到嚟咧就係一個嘅廚房啦，喺呢個嘅右手邊，全部都係咧換晒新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去到呢個客飯廳位置，睇翻個景，個景係咧山木、翠綠山景好靚。咁去到再前少少咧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咧好大嘅洗手間。咁其實洗手間呢一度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呢個位咧都可以咧當為呢個嘅即係雜物嘅地方啊，洗衣機啊嗰啲都可以嘅。佢呢個廳咧係好大，長方形、巨型嘅長方形。咁業主咧都係啦，都係用咗好多錢去成間屋翻新過。咁呢個咧就係咧另外第二個洗手間，係樓下呢一層。另外呢個咧就係個房啦。咁佢有對流窗啦，所以呢個房咧都非常之大嘅。睇翻我哋呢個視野，你會見到咧都好闊。依家我哋咧就上樓上，因為佢呢個咧就係來自樓梯咧，就上樓上嘅。業主都使咗好多錢啦。咁我哋上到去咧就會見到咧其中另外一間房啦，同樣地都係對流窗設計啦。咁呢度個嘅衣帽間擠個位咧都好闊嘅。咁我去呢個咧，因為全間屋重新裝修過晒咧，咁所以租客嚟計其實咧就只需要咧按翻自己喜好咧就去訂製啲家私。你會見到睇成個洗手間，浴室寶嗰啲全部都換晒㗎。跟住我哋就再睇呢一個另外一間房，前少少呢個犀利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主人套房。其實我都可以當佢唔係主人套房，係一間屋，因為呢度有個另外一個門入啦，跟住呢個位置咧係好大嘅地方。咁然之後呢度咧，亦都有個洗手間。大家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歡迎隨時聯絡我，因為我相信業主㗎。下次我哋短片再見，拜拜。